Hello YouTube 朋友大家好啊，我是 Danny， 欢迎收看 Dan Man 826频道啊。今日又来到迪士尼了，今日呢就是 Staycation， 来到迪士尼探索家酒店啊。现在呢就是12点半，就未有房间，所以摆低了行李了，等阵3点才拿房，再跟大家慢慢分享啊。现在入去看一下先， Let's go。早咗嚟都唔緊要喎，因為喺度有個擺行李寄存嘅地方咧，擺低咗行李，跟住櫃台登記咧，就可以自由活動玩下先噶啦。雖然下晝3點先有房間啊，但我都建議大家早少少嚟 check in 啊，因為要登記註冊咗之後，先可以預訂你想用泳池嘅時間，同埋酒店都有好多地方值得去行下、打卡、影下相。整个 check-in 登记过程都很快手，迪士尼演艺人员都很有礼貌地细心为我们介绍酒店的设施。话晒都是探索家酒店嘛，每间房给了一张卡我们去四周围探索，找一些盖印。观众朋友都喜欢看类型的自费真人实测 Staycation 影片，或者其他的飲食旅游生活资讯片的话，就记得按我 Dan Man 826频道的订阅和钟仔啦，多谢你们每一位的支持。今次这个 Staycation Package 呢是在迪士尼官网预订的，我用的是渣打信用卡客户优惠套票啊，价钱是1495元一晚，包两位的早餐，还可以免费客房升级去豪华客房。但我看过呢，暑假价钱呢就会贵一点，同埋都有其他不同的住宿优惠套票的，大家可以按住自己的需要呢上去官网看看。到了午餐时间，大家都肚饿，不过我们没有订到餐厅，不过好彩可以 waitlist 到酒店的中菜厅云龙轩。我建议大家如果想住早啲入去迪士尼酒店食埋晏嘅话咧，就最好预先订位。咁我哋而家咧，入到嚟咧，因为都肚饿，所以食个 lunch 先。好彩咧都攞到位喎。呢间叫云龙轩咧，系喺迪士尼探索家酒店嘅一间嘅中菜嘅餐厅嚟嘅。咁佢咧晏昼就有个 set 嘅午市，每人系298元，可以揀啲嘅点心啦，头盘。主菜、飯面，仲有甜品，同埋有個湯嘅。主廚靚湯，今日係椰子煲雞啊，味道都唔錯喎。有三款點心，分別係晶瑩鮮蝦餃、花膠和牛炸春卷，同埋韭黃鮮蝦腸粉嘅。可以揀两款的小食，我们就要了蜜汁叉烧和五香卤水牛小排，还有两款小菜，这个午餐 set 都挺多东西吃的。揀了的两款小菜都是这个云龙轩的 signature， 其中一个是自家制银鱼酱炒虾球，虾球够爽口，味道非常之野味，但可惜呢可能煮了之后摆了一阵先拿出来，所以冻了少少。我自己觉得这个冰梅腩角骨好好吃，成嚿排骨咧炸得好脆口啊，淋翻嗰个酱落去咧，酸酸甜甜咁，味道相当唔错。仲有炒饭同埋甜品啊，真系够晒饱同埋满足。不呢个午餐咧，计埋加一同埋茶钱咧，两位系710元啊。迪士尼价钱系咁上下啦。时间啱啱好，食完午餐之后就攞到房间啦。酒店分为四个区域，分别是南美洲、非洲、大洋洲同埋亚洲。咁我哋今晚住咧就系非洲区啊，而家就要搭 lift 上去7楼。
咁入到嚟一間房就簡單啦，但係都好有度假村 feel 啊，因為用嗰啲裝修啦都好特別，同埋有個呢個咧有個小窗台位啊，坐喺度咧都幾舒服嘅，可以望住出邊有少少園林嘅景色，同埋遠處都望到啲山景嘅喎。咁其實咧呢度嘅房咧都有啲唔同嘅設計嘅，每間因為我哋今日幾個朋友嚟啦，有三間房啦，佢哋嗰兩間又唔同噶。最大嘅分別咧，佢哋房間係冇窗台位置啊，但係窗口就比我哋大啲，而且窗簾嘅色調咧都係比較淺色啲嘅。嗱，咁講翻我哋間房啦，除咗頭先嗰個少少窗台位之外咧，兩張大床啊，真係適合四個人嘅家庭啊，兩大兩細嚟都絕對冇問題啊。張牀都有 king size 咁大嘅，每一張都。过嚟洗手间呢边啦，半开放式嘅洗手间啊，梳洗嘅地方咧就放在喺出边嘅有一个嘅洗手盆啦，入边咧就系厕所同埋一个 shower 嘅地方，房间就冇浴缸嘅，坐厕同埋个 shower 咧同出边洗面盆分开都好噶，咁可以两个人同一时间做唔同嘅嘢啊嘛，哇哇哇，啲梳洗用品咧都好精致啊！迪士尼 fans 啊，見到就中意啦，真係呢個咧，每一支嗰啲嘅洗頭水啊、沐浴露咧，都有個米奇頭嘅膠樽嘅，佢係用 H2O Plus 呢個牌子嘅，這個咧一定要攞翻屋企啊！裏邊全部係啲牙刷啊、梳刨咁樣啦，但係有個鐵盒啊，小朋友可以攞翻去做筆盒，我就唔知攞翻屋企做乜啦。不過咧，同埋呢個咩嚟㗎？不過可能可以俾你攞去泳池飲嘢都得喎。咦？哦，唔系啊，原来系小朋友嘅牙刷嚟噶，有米奇米嚟噶，哇，仲可以咧慢慢教埋小朋友刷牙添啊！柜桶里边咧都有两大两细嘅浴袍啊，亦都有两大两细嘅拖鞋啊，对拖鞋咧仲系15周年迪士尼纪念版啊，对拖鞋着起上嚟又够大又舒服，仲好靓添。要赞下酒店够细心啊！所有小朋友掂到嘅电掣咧，都有一个盖冚住，以测安全嘅。但系房间里边咧就冇 USB 嘅插头供应。小吧台咧有水壶啊、冰壶啊、啲杯啦，同埋佢几好，佢矿泉水俾咗两支咧，1.5公升啊，真系应该够晒啦。因为呢度咧买嘢都比较困难咧，因为出去唔会有七仔啦。睇睇个雪柜先，我知道雪柜咧都冇嘢嘅里边，所以咧。我醒目啊，帶定我最愛嘅可樂啦，仲有啲飲品啦，薯片、薯條、腰果，仲有食剩半包嘅虎豹合桃啊。不過好咧，原來咧佢都有個 combo 咧，係叫 mini bar combo， 98元包玉泉汽水、芬達、曲奇餅、可樂，即係 total 有6個飲品，2個小食，98元，咁都 OK 喎。因為有時啲酒店咧買罐汽水 mini bar 成50-60元嘅，咁啊98元有6個飲品2個小食，這個都 OK 嘅。如果你唔記得帶嘢食嚟嘅話，哇！嚟到迪士尼探索家酒店咧，真係好有去咗外國熱帶地方旅行咁有 feel 啊！哇！真係唔知去邊度揾呢啲蓋印咧。而家入到嚟一區咧。聽啲音樂同埋啲樹咁咧，似係非洲或者南美洲，等我睇睇先。見到呢只雀咧，就知道呢個係南美洲區啊！但係揾嚟揾去都揾唔到吸引嘅地方嘅。嚟到非洲，梗系要打下卡、影下相啊，扮晒去旅行咁啦。系，大家嚟到亚洲园区呢边咧，最特别，我觉得头先已经去过大洋洲、非洲同南美洲睇过咧，亚洲呢边嘅摆设啦嘅。布景咧特別啲嘅，
我去旅行啊，最中意去 shopping 嘅。嚟到迪士尼咧，梗系要买翻啲嘢啦。为咗庆祝我频道七月头超越30,000订阅，答谢观众朋友你哋咧，我会买两只迪士尼朋友公仔送俾你哋。至于买咗边两个公仔，就要你哋估下啦。睇完片就即刻到我嘅 Facebook 同埋 IG 啊，喺7月31日或之前参加竞猜游戏啦。哈哈，大家欢迎嚟到迪士尼探索家酒店，我系高飞啊！哈哈，我扮完高飞之后咧，真嘅高飞狗真系喺酒店大堂出现咗啊！迪士尼朋友咧，随时都会出现同大家打招呼噶。俾个小贴士大家，揾嗰四个盖印，其实可以叹住冷气喺室内揾噶。俾个建议大家，嚟迪士尼酒店嘅时候，第一日就唔好去乐园，留翻第二日 check out 先去啊，因为酒店实在有太多地方可以去慢慢玩、慢慢探索。又到咗我哋去用游泳池嘅时间啦！游泳池系有人数限制，所以办理咗入住手续之后，就要立即去登记你想用泳池嘅时间，凭票入场。好啦，而家时间差唔多啦，就约咗啲朋友咧，我哋准备过迪士尼乐园酒店嗰边咧，我哋订咗一个迪士尼主题嘅晚餐。由探索家酒店行去迪士尼乐园酒店咧，大概要10分钟啊，亦都可以选择酒店提供嘅免费穿梭巴士。今晚我哋去咗迪士尼酒店精河轩品尝一个迪士尼朋友主题晚餐。我将会在下一条影片详细分享这个晚餐，大家要密切留意啦。吃饱晚饭就去买埋送给观众朋友你们的两只公仔，估不估都是什么呢？我也要特别推介这个香港迪士尼15周年的简易抱抱樽，按出来呢是米奇头来的。我之前在日本东京迪士尼买要2000多英，现在这里是卖59元，都挺划算的。如果来的话要买几个啊。哇！夜晚翻到嚟房，梗系食下果仁啦，饮杯嘢，睇住迪士尼电影啦。酒店房嘅大电视除咗提供本地电视台同埋一啲嘅外国电视台频道之外咧，亦都有好多嘅迪士尼电影同埋迪士尼卡通频道可以选择。到老头可以睇完咩咩826就要瞓觉啦喎。The next day， 早晨啊，大家，哇，睇下出边先，有少少阳光喎，不过今朝好似落咗啲雨啊。而家差唔多要落去食早餐啦，我哋就 book 咗9:30食早餐，就系去下边一间餐厅叫做云龙轩啊。即系我哋琴日晏昼食个 lunch 嗰间啊，啊，唔知食中式定西式咧，而家落去睇睇。今朝落个少少雨啊，但系而家又出翻太阳啊，个天特别靓啊！呢度环境真系好好啊，好有度假 feel 啊！如果早起身嘅你，仲可以出嚟晨运跑下步，欣赏下咁靓嘅鸟语花香景色。早餐有4个时段，我哋选择咗9:30啊，唔系自助早餐，系一个 set 嘅套餐。咁就入到嚟雲龍軒嘅早餐啊，即係我哋琴日食 lunch 嘅地方啦。不過你今日咧就坐喺出邊呢度，加咗啲台啊，因為實在太多人啊，咁我想有啲人坐出邊，咁我哋 OK 啦，因為費事等啦，因為都要開始排緊隊啦。咁我一個早餐就有3个 set 可以揀嘅，中式、美式或者日式嘅。如果你冇包早餐嘅話，入嚟食咧就係218元一個 set 嘅。咁我就叫咗中式，但係今日我哋因為好多朋友一齊嚟咧，所以可以影到西式同埋日式俾大家睇下嘅。咖啡茶啊、果汁飲品咧，有蘋果汁、橙汁咧，就喺出邊佢擺咗喺度自己攞嘅。哇！中式早餐就嚟咗啦，有個大蒸籠啊，跟住有碗粥，同埋有個茶葉蛋咁樣啦。咁佢個加辣醬都擺得好特別嘅，好似一個米奇頭咁嘅。而一揭開嗰、那個
蒸籠睇下先。哇，好多嘢喎、啊！有兩蝦餃，兩個燒賣，有個豬小姐形狀嘅包，應該係叉燒包啦。有粟米，有番薯，同埋有呢、這個兩條春卷嘅。见到呢份就系美式早餐，有炒蛋、薯饼、烟肉、火腿肠仔等等。日式早餐咧都几有特色，用一个便当送上，里面装住照烧鸡肉啊，仲有米奇头像嘅饭团、粟米汤、蔬菜、水果等等。我哋头先其实咧就早咗两三个字落到嚟嘅，咁嗰时都有几个人排紧队嘅，咁都唔系等咗好耐。但系而家九点半开始咧，条龙都比较长啊。都幾多人排隊，所以如果你哋嚟到咧，我都建議咧，俾你哋食預book嘅時間早10至15分鐘落嚟就會好啲。咁啱啱啊試咗個燒賣同蝦餃啦，我覺得佢唔似乎唔同佢琴日晏晝 lunch 嗰個水準啊，因為我哋琴日都有叫蝦餃，今日食落去咧口感同埋個味道都唔同嘅。呢啲應該就係嗰啲咧可能一大批買翻嚟嘅急凍點心咧，貨早餐啊用啊都，我通常好多酒店嘅，譬如自助早餐咧都係用啲咁嘅點心嘅啦。咁當然啦，呢度又唔係話一間話去到嗰啲五星酒店咁樣啦，嚟一個好似嗰個 resort 度假村咁。其實我覺得佢份早餐都擺得算有心思嘅，加咗啲迪士尼元素落去咧，大人細路見到咧都朝頭早幾醒神嘅，食落都好開心。咁我見咧有啲人咧攞外賣咁喎，咁我就問過呢度啲 staff 啦，原來咧你唔想一家大細來食早餐咧，你可以派一個人落嚟咧。俾房號碼攞咗，佢會整個外賣俾你咧，攞上房食都得嘅。唉，而家食飽飽啦，就諗住出去行一陣啦，因為我哋11點 check out 嘅。咁我都建議咧，如果你係想去埋樂園嘅話咧，就唔好第一日去，因為第一日 enjoy 下酒店嘅環境啊，喺度影下相啊，啲設施啊，行下探下間房先。check out 之後咧，其實你可以擺低啲行李喺行李寄運處嗰度。跟住又入去樂園食完早餐，入去樂園玩，之後玩到樂園山嘅時候，翻嚟攞翻行李先翻屋企咧，咁啊玩足兩日啦。我前幾個月都有一條影片咧，同大家分享入去香港迪士尼樂園玩嘅，大家可以喺右上角撳翻嘅連結嚟睇下。開心嘅時間過得特別快啊！今次呢個喺迪士尼探索家酒店兩日一夜嘅奇妙旅程咧，又要結束啦。开心到咧，当时仲唔记得拍片同大家拜拜添。大家记得揿埋我 Dan Man 826频道嘅订阅同埋钟仔啊，当我有新片出嘅时候，你就唔会错过。我哋而家要翻屋企啦，我哋下条片再见啦，拜拜。